各位好，今日由我世紀21宇團地產 David 為大家介紹一個鄰近大埔市中心一個樓盤。呢個樓盤位於大埔嘅翠屏花園，係一個租盤嘅單位嚟嘅。我哋而家睇個單位實用面積係262尺。好，咁嚟啦，入屋先睇左手邊係一個廚房。咁啊，廚房嘅抽油煙機都係新嘅，新換上去嘅抽油煙機。好，跟住去睇嗰個長嘅廳啦。呢個實用262尺咧，係一個一房一廳嘅單位嚟嘅。我見到一個長廳，足夠空間擺梳化、電視機同埋一個餐台嘅。我哋睇埋浴室咧，浴室都非常之乾淨、企理，浴缸嘅設計，同埋熱水爐都係一個新換上去嘅新裝。我哋睇埋廳嘅景觀啦，廳就主要望翻市中心景觀。廳嘅冷氣機都係新換嘅冷氣機嚟嘅。好，咁我哋睇下另外廳嘅景觀。咁大埔翠屏花園咧就鄰近呢個巴士總站，咁啊出去九龍港島區都非常之方便。同埋鄰近戲院啦、娛樂設施都一應俱全，下邊好多餐廳，係啦，食嘢都非常之方便。咁啊睇埋個房間啦。咁房間呢度就一個房，咁啊房間都好闊落，足夠都可以擺到張雙人床嘅。咁啊房間有對流窗，開埋就好通風，非常之清涼噶啦。同埋房間呢個冷氣機都啱啱都係全新安裝嘅，最緊要俾到啲租客感覺舒適、安心、住得安樂。好，咁我哋呢個角度再睇埋呢個廳，顯示一個好長嘅廳，天花燈都係新換嘅，感覺上係非常之潮流，非常之新穎。係啦，見到個廁所門，隔離就廚房啦。咁今日個樓盤介紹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聯絡我哋世紀21宇團地產。多謝大家今日收看，再會。